Hello，你好，我好，大家好，我係 Alan。雖然 Alan 嘅喉嚨咁嘅樣，不過我都要講啲嘢俾你哋，風水學嘅嘢俾你哋所知。好多人我見到咧，後生仔女啊，好多人去買千人掌，有啲人擺喺 office 嗰度啊，細細隻嘛，覺得都好得意。事實千人掌係好，不過有啲人啱制，有啲人唔啱制，甚至講結咗婚嘅人最好咧就冇擠喺個房間嗰度。我問你點解你擠喺房間啊？佢講人哋所講話擠個千人掌落去話係招財擋煞嘅，事實係咪仙人掌係擋煞咧？仙人掌你要睇擠邊度，唔係唔好，係真係擋煞。不過唔係擠喺房間，因為佢有刺啊，有刺影響到夫妻感情嘅方面，成日會衝突。第二個問題會影響到我哋嘅心臟啊，逢係有刺嘅嘢都唔做得擠喺個房間。千人掌咧唔係唔好，你要睇係擠喺邊啲嘅地方，係有煞嘅地方，咁樣你擠字咧正會幫助到你嘅。我哋做咩事情都好，都要睇地方嚟擠，記得冇擠房間啊。Alan 咧都有睇過人哋咁樣擠，因為擠咗嚟兩公婆日日都嘈交，咁樣攞咗去嘅就去同Alan講，我而家同我兩公婆係非常非常好。我今日我錄呢個影片咧，我係講俾你哋所知道。OK，我係講多少嘅風水學嘅嘢俾你哋所知道。OK，拜拜。